咪兜完呢度，跟住去康城花園。六個一個站。嗯？六個一個站。冇咁多，好耐啦。喺車廂站立以及行走嘅時候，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For your own safety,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or moving in the bus compartment. 乘客在車廂站立及行走時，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你嗰個，佢綁住你條頸，係啦，咁樣接係咁嘅樣。如果唔係真係要戳嘅時候，戳住你條頸。下一站，江津澳2道巴士转乘站。
場若要安裝安全帶，請系扣好以保安全。Your six, please buckle up. Seat belt is provided. 座位上如果已经安装安全带，请系好以保安全。請將手提電話流動中至調校至靜音模式，保持車廂環境寧靜，多謝合作。Please complete the bus caption with other passengers. Please switch your mobile phone or device to silent mode to maintain a quiet environment in the compartment. Thank you. 请您从展示板及手机请把手机或流动装置调到开机模式，保持车厢环境宁静。谢谢合作。乘客喺車廂站立以及行走嘅時候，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For your own safety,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cycling or moving in the bus compartment. 乘客在車廂站立及行走時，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
花園。嗰條路你有冇睇過車傾人嗰條片咧？如果睇車卡嚟出去舊地都舊到啲你唔係好中意睇車傾下一站人嗰啲片？天馬點 ，Next stop 金馬湖。所以你瞓
咗佢翻嚟做咩咧？訓練啊嘛。訓練咩啊？有陣時呢度嗰啲工作人員佢會定期會有個訓練咧，就係佢將個巴士反咗去，咁佢有啲工程車咧就要訓練佢用嗰啲工程車咧拉翻直個巴士啊。青衣車站嘅另一邊啊？青衣車廠好似咧坐住搭飛廿一，然之後經過青衣車站啊嘛。喺呢度後邊。我有同你坐21咩？好似有，好耐之前。係咪呢個站落車啊？你過埋前面嗰條橋熄機啦，如果唔係落唔切嘅喎，你攞翻條路出嚟先。我睇下佢媽，如果唔喺度，係喎，佢有兩架車巴士啊！咁你裝下啦，如果冇我哋就東涌落車啦，好嘛？佢升衝咗咩啊？MX 啊！因為有冇新嗰啲大嶼山雙層車咧？都要問。你去機場做咩嘢？都可以去機場嘅，去機場做咩嘢？啊？你睇機場？你話事啊？邊個？邊個？知咩嚟？觀天站嚟嘅嗰個好似係天文望遠鏡嚟㗎。嗰個唔係啊，嗰個救護車嚟嘅，嗰個救護車嚟嘅，有危險，即係有交通意外先會出嚟。你睇下有冇你想睇嘅嘢啦。嗰啲509好似劏咗啦都。
就特别多。哎呀，个大家是送电一下东京西航道移動至205 Next Waiting Fire Station for overtake on call。下一站，江西航行复东村玉溪站。
路翻新條路。
灣個位啊，跟住呢度上去上面上到頂咪躺平咯。即係同中餐嗰隻。到嚟呢度哇！站就冇巴士行啊，巴士行就冇 abandon 站啊。
點解唔俾我哋佢國泰城嗰個啊嘛，睇？係喎，係嘛？澳即係澳洲，係咪呢樣嘢？你發咗個中大四分鐘，你都幾有好多時間話。所以咪話佢行一程車要差唔多2個鐘。
使唔使坐到去航天城啊？係啊。太多票。使唔使啊？唔使落車。